嚟啦，睇我表演飛天劈球！搞乜鬼啊你啊！球波咁多你打我未嘅？咩嚟㗎？第二個球我都唔俾佢啊！我當你係 friend，我一定幫到你盡嘅。哇！你飲咗10個 Red Bull 啊，就飛上天喎！洋洋你翻嚟啦，快啲洗手食飯啦。睇住，呢包咩嚟㗎？俾翻我！唔係啊，我冇，唔係你諗佢咁嘅，我試咗一次咋。你叫呢啲係試？你知唔知幾多人因為咁翻唔到轉頭啊？你做乜要咁害我啊？害你？笑死！我幫你啫喎，係你自己睇得差，頂唔順啫嘛。如果夢想要靠毒品嚟成全，咁我寧願廢一世。喂，你哋做咩啊？起身！有啲選擇一步錯就真係翻唔到轉頭。我以前以為成功係有捷徑，但係我冇諗過呢條捷徑會有咁大嘅代價。今日我要練100球。如果你到呢一刻都認為試一啖啫，冇咩大不了，咁我會話俾你哋聽，呢一啖嘅代價未必係你哋負擔得起㗎。